Hello，大家好，我系 Talkie U，我系 Julie。Hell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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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嘻嘻嘻嘻。我哋今次就倾下最近好炎上嘅无职转身嘅剧情，系啦，所以以下嘅讨论咧系有剧透嘅。今次比较严上事件嗰个背景咧，就系男主角佢叫做 Ludy 啦。神奇嘅地方咧，就系其实佢喺个结局入边咧，小说嘅结局入边咧，系有 more 定一个 CP 嘅。系啦，咁一听落就好似系后宫番啦，一套又系啊，老老土土又好似又转身，有异世界，有后宫，都之前都已经千千万万咁多套啦，即系已经开始好烂啦。咁啊，但神系奇嘅地方就呢系、套嘢系神作嚟嘅喎，点解？是啦，系啦，即系佢推出嚟就系因为佢第一佢有个小说背景啦，跟住然之后佢本身写嘅故事写得好好啦，佢唔系斋后宫啦，佢 end up 其实系可以有三个老婆嘅。咁样嘅情况之下，点解会嫌上呢？而佢嫌上个 trigger point 啦，咁今次去到呢一篇，咁其实你当佢取紧第二个老婆定第二季咁样先算啦。第二咁季完系咗，啦，咁完咗就啦。第二季完咗就娶第二个老婆。喺娶第二个老婆嘅时候，而家 hit 中所谓盐上嗰一件事情个背景咧，嗱，首先就要介绍翻 Lossie 系第二个老婆，而喺嗰个世界观入边，looks like 呢一样嘢啦，我冇睇过小说啦，咁但系 at least 做过少少 research 咧，系冇明文去到讲呢样嘢系 allow 定系唔 allow，先用二老婆嚟到去到讲呢一样嘢先啦。大家即系如果知道件事嘅人都睇到晒啲剧透嘅，就算你未睇过，未睇到去嗰一集嘅动画。带咗阿 Lossie 翻嚟嘅时候咧，就话我好中意呢个女仔，我想同佢结婚，但系我又唔想失去你，你觉得点啊？咁呢件事就去到呢一个位，所谓言上嗰个位咧，就大部分人当 especially 系女性，未知道啦，系 especially 女性啦，亦都系未知道件事啊，原来发展成咁样嘅，咁嗰啲人咧就好捻 shock 啦，咁捻扑街嘅嘢都发生到唔系嘅，喎，有系啲啦。男观众都好男观 shock，众都会 shock 嘅，咁当然有正反两有极正啦。反嘅，咁托，但系男观众即系如我我都呢系啲，酸咯。酸啦，我当然我都会酸啦，但系我都见到有一批嘅观众咧睇到呢一幕咧，将阿 Siri 摆咗上神台嘅，即系因为佢哇女神先至会有咁样嘅气度，呢件事即系点样可以有咁大气嘅咧？有一个女性，即系将 Siri 呢、這个呢，即系 Siri 其实系接受咗嘅，先未讲呢个 point。好笑地咯，系啦，其实而家对白就系一个苦笑咁样，咁我都知道佢即系系啦，即系都预咗会有呢一日噶啦，佢会带第二个女仔翻嚟噶啦，咁因为可能系我而家呢个情况冇得俾佢掉啦，咁系就带咗第二个女仔翻嚟啦。我哋亦都当住攞前面就话，冇问题，我会接受你嘅，我哋一齐去到support儿女共事一夫啦，咁样系啦。Miss 就验上咗嘅，呢一次我识解决成个 background 啦。咁跟住然之后咧，我觉得值得去到探讨嘅咧，第一咁呢一个。佢都系一个 kind of 系后宫嘅发展啦，点解佢会验上咧？咁第二 level two，既然佢验上咗啦，咁两极嘅意见，当然其实就去到审判紧，喂呢一套嘢入边嘅 Ludy 佢系咪真系揸得咁紧要咧？定系其实我哋如果 think through 嘅话，会唔会其实佢都系可以有 consider 到嘅地方咧？我觉得我哋可以睇一睇呢样嘢。我觉得首先啦，表明翻我哋两个自己本身嘅立场啦，系冇正同埋反，亦都冇撑，亦都唔系尝试去到 convince 观众咧去到接受，定系一齐去到拉黑呢一个咁样嘅无职转身呢个作品嘅，并不是这样，理纯粹性讨论啊！即系 share 翻我哋自己本身嘅观点啊，会唔会？本身你有一个既定嘅立场，觉得已经想拉黑佢噶啦。啊，原来谂一谂啊，好似可以有其他 consider 到睇法喎。咁样咯。on the other hand 就系话，当你将呢套嘢睇到好捻兴奋嘅时候，点都要撑嘅时候，发觉原来佢咁样做都系对某一啲人嚟讲系真系好捻累噶。咁我觉得可以去到咁样睇呢件事。呢一套作品，你觉得佢都系一个后宫向嘅发展，点解佢会咁染上咧？呢一件事？我呢套系对感情描写得好细腻嘅一套作品，所以大家会好投入。
呢個角色，無論是 Rudy 定是 Loxi， 或即係佢哋全部，甚至有啲人係更加投入去大婆嗰度啦，因為佢真係好女神，佢真係醫好咗 Rudy 嘅一舉咁樣，即係不離不棄咁樣啦。我相信咧個圈驗就係、是，即係當然呢套嘢唔係純粹係講愛情啦，佢其實係講冒險啦，但係佢用咗好大篇幅，更加深刻咁樣係刻畫佢嗰個成長咯，即係嗰、那個。由一个好冇自信嘅 Nico 去转身咗之后，点样有一个 loser 慢慢建立自信嘅一个过程嘅一套作品，佢会不断 echo 翻佢临转身嚟之前嗰个声优，其实系由杉田配音嘅，跟住然之后去到讲翻佢个 mindset， 佢点样尝试去到走出 comfort zone， 行出嚟又俾人打翻翻行出嚟，俾翻翻，虽然佢喺呢个二世界设定咧就。都傾向幾有能嘅，唔係即係佢靚仔啦，亦都有能力啦咁樣，但係其實佢個信心係未出到嚟嘅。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唔係重點，我覺得個重點係佢即係我自己意見啦，就係佢之前嗰十幾集將佢同阿 Siri 之間嗰個感情寫得好好，跟住然之後終於拉埋咗啦。宣誓啦，结婚啦，大家见到一个 happy end 啦，甚至系讲到承诺，至死不渝咁样啦。然后大家对于嗰个守唔到承诺嗰件事咧，个落差好大咯，真系。系啦，因为太现实啦，大家就会接受唔到。第二季咧就讲咗好多阿 Siri 同佢之间嗰个关系，亦都将 Siri 嗰一种纯真啊，对爱情嘅清晰啊。或者是对 Rudy 那种爱呢，都是写得很入骨的。去到最后他两个搏了东西，结了婚，去到生仔，那种 sweet 的味道是每一集不断丧心出来。我相信来到这个位置就 twist 了，就是令到观众说，我屌你老母，突然间你老婆带了一个肚，带另一个女仔回来，在你大老婆面前讲话你要娶这条女，跟住就将那个决定权呢一嘢就交给你大老婆，你觉得点啊？我相信不少观众看到这一度的时候就会觉得，哇，你都好难扑街喎，你在你两大老婆带了肚，基本上可以说是冇乜位走啦，为你付出了这么多啦，亦都是理论上不受得刺激的状态之下讲这样嘢出来，你 expect你老婆会有一些什么感觉呢？在这个位置就验上了。现在这个情况就是一夫多妻制啦。可以讲就是说，其实我们自己本身，即我想纯粹想分析为什么大家会有这么强烈的反应先。尝试再科普一点，就是说我们现在身处的世界啦，基本上都是一夫一妻制当道的。在现世来讲，是不是所有国家都法律上面不认可呢？咁就有 exception 嘅，喺即係某啲伊斯蘭國家或者係穆斯林啦，佢哋其實都仲有一夫多妻制，係啦。Other than that咧，基本上一夫一妻制都已經係王道噶啦。中國嘅歷史啦，咁就係、是、即係之前你都知嗰啲王朝都會有妾侍啊，會有乜乜乜。咁其實以前都係嘅，但去到呢一個 moment 咧，而香港有冇妾侍咧？香港都是近百年才是一夫一妻制，咁其实一夫一妻制就基本上是近百年才开始推行。我相信个 reason 本身就可能是一个宗教的理由，但是未有确实的原因的。但是在历史上面呢，就一夫多妻这个情况呢，其实除了人类啦，动物来讲本身都有一夫多妻这个行为先。即是你讲一些狮子老虎那些族群啊，这些哺乳类呢，你都是一只红狮隔离一只母狮。我不是证明化这件事，纯粹讲回个历史。跟住然后人类都有打猎时期啦。同埋动物性，我觉得其实就算我知道我哋同其他动物不同嘅，我哋有道德，有各种思想之下，但系我哋我觉得道德呢个 point 真系要讲，系咯，主要系道德层面上面觉得佢唔 OK。系啦，即系我哋而家呢一个世界大世界观嚟讲，根本就系一夫一妻。如果再出去搵第二条女，你呢啲叫偷食，你就不道德。我系第一样嘢已经一刀已经斩咗佢。我觉得呢个系一直。由细到大灌输落嚟嘅道德观咯，系啦 ，make sense 嘅，因为有阵时真系，如果调翻，即系好多时候嗰个大绝都系基本上调翻转嚟讲，诶、哎，你接唔接受到啊？跟住然之后，如果你接受唔到，你 expect 我接受嘅，你就系双标。咁其实呢个肯定系一个合理嘅道德嚟噶嘛？我觉得就，嗯 ，so 第一样嘢啦。
咁第二樣嘢，但亦都值得去到講嘅咧，就係話我哋而家呢個世界咁嘅，但係喺 Rudius 個世界，無色線上嘅世界，基本上咧。佢哋身處嗰個世界中央大陸咧，我 understand 啊，應該係同中世紀差唔多。係啦，其實佢哋係會法律上面呢一樣嘢係唔犯法啦，係可以一個娶多個老婆，因為其實你 Rudy 個老豆自己都有啲咁嘅嘢，但係你一夫一妻，即係你對你嘅妻子忠誠，這個係一個選擇，並唔係一個 norm 或者係一個需要冇一個約束力喺度嘅。佢雖然佢的確有傷害到原配嘅，但係但是没有说有法律那些制裁。有少少保留这个帮我都觉得。首先那个 shock, 即是被到审判的帮就是说第一我们以我们的世界的 common understanding 去到 judge 进去啦。第二样东西就是他自己本身的口中讲出来那个结婚的誓词。他 after 十零集之后就自打嘴巴啦，呢个就低调啦。第三样嘢就系、是、即系个 condition 唔啱啦，即系佢原配大人套你俾个咁样嘅 news 佢，你想点？呢、這个 timing 呢个时间上好扑街嘅，呢、這个就系佢人渣嘅位咯。系，但系同一时间我有啲谂法系觉得佢系情有可原嘅、嗯。第一个就系佢当时出轨嘅情况系点样发生咯？嗰阵时系死老豆个精神系去。崩溃，但是他去了地下城，即是他在一个远离去老婆的地方，跟着一个他追了十几年由小追到大的女神去安慰。这个情况下有什么人可以抵受到这个诱惑，这个怀抱？好难咯 ，Goody 本身呢个角色，我哋都好清楚佢其实心灵好弱噶嘛。当然佢亦都有成长到，但系佢系好需要安慰嗰个情况下，你唔会觉得呢个人设底下嘅佢系可以抵受到呢个怀抱噶，所以就觉得情有可原咯。喺唔中意呢一样嘢，即系嘅特别系女性啦嘅角度就系话、喂。有个诱惑摆在你面前，你抵受不到，不是你 justify 了我就要原谅你，就要接受你的嘛，是 which is 是 fine 的。同样地，即可能是讲紧话，你见到两个人在打交，如果你 understand 了他们背后某一些原因，那个积怨，一个可能阿 A 打了阿 B 一拳，一下子就觉得哇，你使用暴力，可能甚至把 B 是女人添。A 是男人，哇，男人打女人不得、啊、这样真的接受不到、啊、这些暴力是不是真的最接受不到的底线、啊、但是你这件事我觉得也可以想到一点 Johnny Depp 那件事。是的，就是 Oscar 那件事。一嘢就是说当在一个左交世界里面，第一件事大家是帮了女性，将自己代入了下去，就会觉得当然 Johnny Depp 其实他一开始被控的是家暴，都是一面倒地被人屌到毒柒这样的。当原来后面多一些的证据摆出来告诉你知，佢今次宣布離婚，或者佢聲稱嘅家暴，原來只不過原來佢哋係有一啲咁樣嘅 background 喺度嘅。咁好啦，我當佢真係打咗佢老婆一巴，我當先算。咁係咪代表呢一樣嘢係完全 justify 唔到咧？你咁樣講，不如直接調轉個性別。如果 Ludy 係女仔，跟住佢咁嘅老公大肚，又有啲難搞，有啲難搞。呢個 point 係啱嘅，即係好多時候一調轉咗個性別，調轉咗之後就咁佢好慘啊嘛，佢。个女仔佢啱啱死老豆咁样就即刻会觉得好合理咁样。系啊，唔系有好多人都系咁，其实好多 case 都系咁样。系啊，当你个性别一调转咗嘅时候咧，即系女仔出轨嘅时候咧，屌条仔搵咁少，屌条仔性无能，屌条仔咁样衰，抵死啦！即系好多时候个性别一调转嘅时候咧，大家个 judgment 又唔同。但系我如果系咁嘅时候，我都 motivate 翻观众就系话，如果你将性别呢样嘢撇开，其实再 consider 唔系嗰个 condition。当你一个人，你是理论上你许下了承诺，然后你抵受不到的诱惑，是有机会是有得，是可以，人家是有权不原谅你。是是是，这个都是。是的，你的对象是有权不原谅你的。是的。都想讲一个方就是说，咁到底在成集屌紧渣男的女性之中，你哋是不是？女性，我见到一个渣男仔都可以屌佢嘅。都是的，咁啊系。有只男仔喺度，你系咪完全冇玩任何后宫系列、后宫发展或者后宫暗示嘅嘢嘅咧？即系例如《火影》嗰啲恋语嘅 game 啦、呢期嘅 game 啦，或者系其他作品，基本上你身边都系好多后宫向嘅发展或者暗示喺度嘅。
系唔系？如果你个道德标准系去到咁严谨嘅时候，系咪嗰啲完全你完全不染指先？呢啲只能就讲系呢啲比较大近期比较大路嘅嘢，系真系好多人话。虽然唔代表佢哋系撑紧出轨，但系以一套二次元动漫作品嚟讲，再加上佢个世界观系咁样嘅设定，系唔系代表佢真系十恶不赦，定系点样呢？咁我覺得呢個係值得去到思考嘅。就算你講到現實情況咁樣，好多人結咗婚都有，即我唔係證明化，即係有啲人就係因為唔想負責任，即係唔想一夫一妻，所以其實無論男女都有開放性關係啦。有種人性係抵抗唔到，即係為咗一棵树放弃成个森林嗰种，有呢个决定都算是很正常，即系系咯。唔系，即系我会觉得是对 Ludy 呢一个行为抱持抱有谅解的态度，但系都是那句，佢系阿 Sylvie 系有权不原谅。但是我觉得呢度值得探讨一样嘢，就是即系爱情是不是代表束缚呢？想讲一个人是不是真的是不是一定要只是爱一个人，其实他可以同时爱几个人的嘛，正如大家可以同时喜欢很多个角色。那个问题就是他跟一个角色一个对象结了婚，那即是他们之间有爱啦。你觉得Sylvie 他跟他对Ludy 的爱是跟你对爱的爱情观是不是一样呢？好多人啊，好多人嘅爱情观，其中一个必要嘅条件就系要对方专一嘅。咁、那个问题就系、是、以 Sylvie 嘅角度，你去到睇，其实佢嘅爱情观系唔系要阿 Ludy 专一，定系因为爱情观有好多种噶？佢系想佢幸福咯。系啦，一开波咧，结婚之前，佢好似结咗婚之后定唔知几时，佢都有讲过话自己其实好难有 B B 嘅。如果你想娶多个二老婆的话，佢系 OK 嘅。佢一开波讲咗，但系 Ludy 佢拒绝。冇错啦，即系我哋纯粹呢啲，你可以当系故事本身发展嘅伏线啦。但系其实某程度上，我觉得呢啲位置你要去到睇翻，就系要了解翻大老婆 Siri 佢嘅爱情观，并不是占有，而佢嘅爱情观系希望佢对象 ，which is 其实真系女神级或者系神级嘅爱情嚟噶啦。而現世入面我大家話都唔多嘅，有個獨佔欲喺度，甚至即係覺得咁咪唔公平咯。你 Ludy 可以有咁多個老婆，但係點解女性嗰方面佢就係得你一個老公？係好啦，呢、這個位你覺得佢唔公平嘅時候，即係可能有個代入嗰種。首先個問題，你覺得唔公平？我想问在个故事里面 ,Ludy 有没有阻止个 Sylvie 找第二个对象？没有的嘛。不如这样说，角色本身都只是。是咯。即对啊对啊，只是喜欢 Ludy 咯，他 so far 只是对个 Ludy 动心。但是如果你纯粹拿一个公平性来讲的时候，就是说如果 Sylvie 有一日他对另一个男性动心，又要看看 Ludy 的反应是不是可以 being fair， 有观众是觉得你对 Sylvie 唔公平喎，你用啲乜嘢 example 去话 Ludy 其实佢系 being unfair 叫 Sylvie 咧？故事入边系冇讲到噶嘛？咁但系同时间故事入边亦都描写咗 Sylvie 对 Ludy 嘅爱情观，就系我对你嘅爱系我想你幸福，我并不是要独占或束缚你真爱嗰种，即系嗰种。我唔系话有独占目就唔系真爱，即系我觉得我系嗰种再纯啲咯，好高层次嗰种。系啦，系再纯啲咯。咁其实独占有阵时系啦，或者独占个心理其实喺边度嚟先？或者我同你之间都可能会有独占心，会有妒忌心嘅。咁但系。那个独占心分析出来就是说其实你会怕被人抢走自己的地位。即可能有一种第一就是那种竞争心啦。你觉得有第二个来的时候很多时候都是的。为什么他有第三者，为什么他要找二奶，他找第二个是不是我输了，是不是我不够他好啊，这个是一个输赢的心态啦。是不是我不够大波，是不是我不够靓啊，是啦，是不是或者我都不够靓仔，我的肌肉我身材不好啊。那第二样东西就是嗰、那个独占欲，系嘛？系，亦都系，我都同意嘅。即系就系话，如果
有一日啊，你平時可能同我 host beat 嘅，我係你嘅唯一，我係你嘅 top priority， 但係好似嗰首歌咁無啦啦變咗十六號愛人，咁會有一種落差感，係嗰一下係接受唔到。你喺我嘅生活本身，我同你係99% 嘅，嗯，多咗一個人出嚟，咁你 being fair， 我當佢係49%，你50%，嗯，你雖然贏咗1%，但你少咗49%，人就會覺得呢一樣嘢突然間我嘅生活冇咗一部分喎。同埋人始終有個意思。呢一樣嘢係啱嘅，即係例如 for example， 我將你擺咗做第一位，而我並不是係啦係啦。我希望我對你咁樣，係啦，我其實有一個 expectation 嘅回報嘅。係，但係其實感情唔應該咁噶嘛。又我唔識啊，我唔知道，我其實我自問我會有咁樣嘅心態嘅。我知道，但係感情好難衡量咁啊，你計唔？但係至少 Siri 唔係咯。我覺得佢嗰種係比較再聖母或者係再純啲嘅情況，睇透咗，即係睇將個感情呢樣嘢睇得好通透嘅一種處理方法咯。係啦，如果我要喺呢個位 cut in 去到 conclude 嘅話咧，就係、是、話第一。觀眾將自己嗰個世界觀代入咗呢個異世界觀，去到 judge 咗呢樣嘢對定錯先。第二，觀眾亦都將自己嘅愛情觀套咗入去 Siri 呢個角色入面，去到覺得 Siri 嘅愛情觀亦都係咁，亦覺得佢嘅愛情被背叛。嗯，咁呢兩樣嘢，呢兩個觀念咧，我只能夠講係 kind of 係有流動嘅。是有流动的。咁好啦 ,to conclude, 如果以你嘅世界观或者你嘅爱情观，你係有权讨厌 Rudy 呢一个行为，但并不代表喺 Siri 嘅角度佢嘅爱情係被背叛。你係接受唔到，即係我如果我再 step back, 去返中世纪，你係接受唔到 gay people 嘅。你係接受唔到 gay love 嘅。因为你嘅世界就係男女之间嘅结合。你自细都被灌输，你就会觉得基一定系有病啦。系啦，你呢样嘢出咗系一条不道德啊、精神病啊嘅一种。我而家系大家个思想咧，太唔 open mind 啦，枯死咗，觉得咁样先系正确，或者咁样先系正常。去判断咯，即系咁样先有道德，咁样先啱，你系扑街咁样。但系我明明大家即系已经咁发达啦嘛，我唔系话 Rudy， 我。好，嗯，即系我只不过系觉得大家即系睇嘢太单面方向啫。我会觉得系个代入咯，即系其实唔系嗰个思想进步定系退步，因为其实无论思想去到几时都好，就算 even 喺以前嘅中国又好咩都好，喺一夫多妻制嘅制度入边都好嘅世界都好，系会有妒忌噶嘛。個妒忌心係依然會存在，即係個獨佔欲係依然存在。呢一樣嘢係亦都係人嘅本性嚟㗎，其實亦都冇進步同埋退步可言。但係我覺得要做嘅一樣嘢就係你去到 judge 一樣嘢之前，你嘗試去到代入翻原諒人嗰一方，甚至乎犯錯嗰一方嘅角度睇一睇，其實件事咁樣嘅發展係唔係真係完全唔合理咧？係啊，到底你而家？是我明白大家好喜欢 Siri， 我都为 Siri 好心痛，是啦，但是代不代表他的爱情是真的被背叛呢？我觉得这个是要 respect 翻呢一个角色本身的塑造是怎样，即是皇帝不急太紧。我觉得这样同一时间代表了这套作品是好咯，不是，是令你真的喜欢这个角色。你曾经可能都喜欢过 Rudy 这个角色，但是他做这样东西完全违反了你的三观，跟住完之后就粉转黑咁样，系咯，可能是这样咯。但系你自己本身爱情观系点？诶，虽然我哋头先讲到咁 open， 但系我哋都是一夫一妻制的支持者。首先我大家咧 judge 佢嗰阵时咧，唔会代入谂啊，如果我同 Rudy 一样有咁嘅情况嘅时候，我会唔会忍得住咁样？大家冇谂过。如果有一个你男神或者女神级嘅，你讲得啱，即系你真系忍得住咩？我肯定忍唔住。
我可以断定，哇，个 loss 咁正，哇 ，J 咗佢条底裤咁多年，佢而家特登啊爬上床喎，着住嗰件睡衣喎，啊，咁样喎，喺我最心灵最软弱个意志好薄弱嘅时候嘅一个救赎喎，咁样，即系可能。你調轉代入一下 Ludy， 可能你會覺得啊、哦，我得唔得咧咁樣？我冇，我覺得我都可以好肯定話我唔得。即係雖然呢一樣嘢係冇得講嘅，係、啦，係冇得講嘅。咁、但係想象下咯。Back to 三次元回應翻你個問題咧，我覺得我都 sort of 會有妒忌心同埋獨佔欲啦。即係之前所講我嗰啲發嗰啲夢啊，夢入邊無啦啦有個導演喺度安排。我老婆同第二个男人 CP 咩话？你冇问过我啊？即系当然，即系好似系咁样嘅、即系可能我哋之前影 course 咧太多，跟住然之后曾经唔知道发生过啲咩情况，类似咁都有嘅。但系同时间，我都同你讲同一样嘢啦，就系话如果我有啲咩事，或者真系去到某啲情况有啲不足，我系 welcome 你去揾个另一个对你更好嘅。我是完全即是你真的不记得吗我自己就是等等你真的不记得吗等等等等我没想过这个可能我好过分了很多时间不要紧了有六十低了这个就所以我不记得了不会没可能的那我大过你我会早走过你很清楚可能我早走一点系啊，咁呢啲就冇人知啦。但系即系我觉得个 point 系咁，同埋早唔早就系其实即系如果有一日我可能真系山穷水尽啊，系啦，或者系系咯，或者系我亦都做啲嘢唔啱啦，定系点？咁揾翻一个值得对你更好嘅人，系我觉得系合理，亦都接受。即系我觉得系咁样咯。都唔会发生嘅。你好难讲噶呢啲嘢，突然间我最近落咗面，突然间落咗面，哇！你啲三次元走出嚟咁样，啊咁。我谂我中意专一一个对象，我甚至初恋都系你啦。讲埋啲咁嘅嘢，系咯，系咯，就系咁啦，拜。好啦，无啦啦咁样完，好。系咪咁样完啊？我唔知。仲有冇咩讲啊？我冇啦，我觉得头先都 wrap up 晒想讲嘅嘢。系咯，我同埋我觉得咧，大家咪睇，即系好投入啊，即系好个情绪，可能要释放，所以我你问我，其实我一开始我都抗拒开模式嘅。如果你有 observe 到，哦、即系尤其系第二季，中意咩？唔系，我真系酸佢嘅，我想讲。哦。因为佢身边每一个女角都真系好卵正，咁但系我真系好想，但我当然亦都会好奇啦，点样可以个作者铺排到一个位，justify 到佢嗰时嘅行为咧？嗯嗯。系啦，咁即系如果从个故事嘅角度。我是接受到的，其實很合理的，整件事發展。那個故事情節的發展，它不是一刻的勾痕，也不是忘記那些。而且他那三個老婆全部都是由小到大的。是。即其實他的線是由小鋪到大的。是的，是的，是的。所以都還好吧，我覺得。即雖然我明白大家代入那個代入感太重，所以會漏了。代自己入去咯，即當女仔代入阿 Sylvie 的角度，哇，屌你老母！我大捻咗个肚，你同我讲啲咁嘅嘢，带第二条女翻嚟，咁你系唔得啦？你问我，我系 Sylvie， 我都唔得啦。系啦。但我又我啱啱先讲话，觉得大家投入得太劲，喺度骂战咁样。但系我又觉得，如果你即屌鸠 Ludy， 令到你觉得抒发到啲怨气，我觉得又几好喎。因为二次元角色任你屌都冇咩伤害。所以都 OK 喎，其實諗冇嘢。有啲人就成話，即係嗰個 take 個 action 係氣慳啊，唔再睇啊，咁樣咯。OK 啊，我覺得係啊，咪都合理嘅，係咯，即係好似你就回死咗五條之後，但係大班人氣慳，唔係喎，佢哋或者死滅回遊已經氣慳。哦，係啊，都得咁樣。死咗都照買嗰啲 goods 噶嘛。哇！死咗先買啲 goods 之前，死咗啲 goods 先值錢。係咯，係啊。唉，算啦。係啦 ，anyway。就赎回之真系，我都未追。我未追上，我想睇。好。但系好 hunter 掉咯，佢嗰、那个一去到死灭。死灭回有 hunter。哇！黐线，我以为我睇下 hunter 嗰啲 rules 啊，嗰啲真系好 hunter 掉。唔系啲字都突然间多咗好多啦。系咯，太多字我唔想睇。系啊，黐线。好啦。好咯。就咁，拜拜。